歡迎收睇報邊嘅今日就係觀塘嘅貓貓都喺牛頭角區。望下呢隻貓幾可愛，隻貓望住窗口咁耐。哇！呢隻貓貓喺度沖涼，喺度舐下手指。喂，我冇嘢食喎。喂，喵！俾嘢食你食先。喂，隻貓，喂，冇食。呢隻貓，喂，冇偷食咧，再知我。今日真係好愉快，去到貓貓咖啡咁多嘢食，又可以同啲貓玩。咦？呢隻貓嚟，喂，你喺度做緊啲咩啊？爸爸攬下隻貓先。隻貓好可愛啊！貓呀，都係黑色嘅。拜拜，下次再見。